嗱，準備點火，好靚啊！祝大家喺新嘅一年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，一本萬利，萬事勝意，心想事成啊！哇！今日嚟咗九江，聽講呢度有一間煙花店，好把炮，裏邊乜嘢大型煙花都有齊晒。今日咧就豪一把，燒啲煙花俾你哋欣賞下。嗱，就係呢間鴻運煙花小屋啊！大家入到嚟咧，唔好擔住口煙就 OK 噶啦。哇！呢啲嘣嘣聲啊，網紅阿白冰哥燒嘅就係呢隻藍色海洋啦。米蘭之夜都有啊，都係幾百蚊啫，1000蚊都唔使。我哋整個把炮啲嚟，名輝萬里咧。跟住仲有三河多嬌啊！好，放佢。空中艷舞、蝶之舞啊，花開吉祥來，一支支嚟點嘅都有。仙女棒啦，嗱啲細路仔玩噶啦。反正咧，大嘅亦有，細嘅亦都有。豐儉由人，喂，講真喎，呢個價錢25、30、10蚊雞，真係抵玩啊！呢個整兩個，仲有乜嘢推薦啊？而家呢個最流行㗎，水舞哦，喂呀，呢個好嘢啊！呢個整兩碌啊！嗱，咁啊，幫我求其乜都執啲啦。哦，好。嗱，呢度行上去咧就係燃放區啦。我哋全場已經準備好啦，嗱，通知晒附近嘅街坊嚟睇我哋今晚嘅煙花匯演啊！啊，呢個點火器嚟嘅，一陣遠程直接點㗎啦，夠晒專業嘅。呢個對講機，到時有3、2、1咧，就直接係升空噶啦。嗱，準備點火。好靚啊！祝大家喺新嘅一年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，一本萬利，萬事勝意，心想事成啊！哇！好靚啊！接住落嚟仲有第2輪黃金瀑布啊！嗱，今年咧，大家啲錢咧就好似呢個瀑布咁，係咁嚟啊！財源滾滾來啊！其實我哋嘅夢想就好似煙花咁樣，雖然追逐嘅過程漫長又黑暗，但當佢綻放嘅嗰一刻，所有嘅等待都係值得嘅。喺煙火嘅映照之下，我哋從過去和解，向未來奔赴，懷住夢想，繼續加油啊！